早晨，咁啊而家大概就9點9到啦。咁我陣間就會坐10點9飛機飛去多倫多。咁我琴晚瞓得嗰幾個鐘啦，咁幾個鐘而家都還瞓嘅。咁我平時好早瞓嘅，咁啊就唔係話好緊張嗰啲眼瞓咯。咁但係點解專登瞓得咁少咧？就係我問咗 ChatGPT 咧，就教我，因為我好怕 jet lag。咁啊 ChatGPT 就教我應該幾點瞓啊，幾點起身啊，咁樣就幾時可以令到我嗰個嘅即係 jet lag 減到最細啊，因為可以盡快適應到個時差啊，咁啊配合埋有啲褪黑色素，因為我好醒瞓，我有少少聲咧我就瞓唔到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啊而家就準備等緊上飛機咯，咁啊陣間可以周圍行下。咁啊呢張咧，咁啊冇乜嘢做，咁呢張就係即係張心意卡啦。咁啊我應承咗個即係學生寫俾我，咁啊我會帶埋去加拿大，咁啊去到飛機場先睇嘅，好靚喎呢張。即係個意思好重。俾大家睇下，物輕情意重，超級靚。咁啊，希望我唔會 jet lag啦。咁啊，去到多倫多咧，就再話俾大家聽，到底我有冇 jet lag 啦。希望ChatGPT 係 work 嘅咧。咁啊出咗嚟啦，咁啊今日唔係好涼咯，又唔係好熱咯，好似話本身話今日會落雨嘅，但係好彩今日冇落雨咯，天氣都好好，見到個天好藍。而家等緊姑媽咯嚟接我，本身有少少誤會啊，佢嚟咗其實，但係我話俾佢聽咧，我喺 T1咯，但係其實我喺 T3咯，跟住又俾佢鬧啦，而家陣間又準備俾佢鬧，完全冇手玩電話，勁重 overweight。跟住係咁打俾我，但係我係咁聽唔到，就一陣間咧又係咁鬧噶啦，而家 so far 咧搭咗15個鐘、17個鐘咧，即係都 OK 啦。因為可能我真係跟住嗰個 plan 咧去瞓覺咧，我係攰嘅，但係咧又未至於話好似通咗一晚宵會就係黐線嗰隻感覺咯，仲未有嘅 so far 都 OK 嘅，但係而家只係。即係香港凌晨就4.4度咯，咁啊都 OK 嘅。我忍到今晚10點先瞓㗎啦。咁啊睇下聽朝起身再點樣咯。咁啊落街跑下步啊，或者可能探索下個社區咯。即係如果下次咧有啲朋友嚟到咧，首先啊要記得咧啱啱出機嗰個位咧睇清楚係 T1 定 T3，
可能你哋有睇嘅，係我亂咧就係冇睇啫，即係有少少攰啊，注意力不足咯。終歸嚟講咧，香港時間都係叫做凌晨啊，就唔算太清醒咯。咁啊晏啲再報告啦，應該係準備俾姑媽鬧噶啦，俾姑媽鬧嗰啲我唔影咯。拜拜。說時遲那時快，啱啱收到有電話咧，又話嚟到咗啦。啱啱聽嗰個電話咧，啲語氣都 OK 嘅，係紅色嘅凌志啊！估唔到姑媽係揸的士，呢啲又唔可以俾佢聽，一定鬧到黐線呢啲一定係。但係我仲未見到喎，佢話佢喺22喎，但係我22見唔到有部紅色嘅凌志喎，係咪我睇錯咗啊？大鑊了，準備又俾佢鬧咯！真係22咩？未見有紅色喎，zoom in先。未有喎，玩完 GG 有啦，見到上咗車了，冇鬧喎，好神奇。Left onto the Ontario 409 ramp. 竟然冇鬧。New onto Ontario 409. 非常精神啊！我還好啦。有冇飛機冇瞓啊？有瞓啊，加埋瞓咗5個鐘到咗。咁我非常好噶啦，5個鐘。已經非常好噶啦。係啊，你應該瞓8小時，你瞓咗5小時啫嘛。我專登瞓咁少㗎。我都瞓咗5小時，差唔多啦。因為瞓得少咧，先至夜晚瞓得到嘛。啊！我琴晚都瞓得到啊，我瞓到今朝瞓到6點。有冇打鼻鼾啊6點50分。有冇打鼻鼾啊？呢度冇乜塞嘅，行前邊就塞嘅啦。係啊，呢條路叫咩名啊？呢個 Martin Grove 401 Martin Grove。嗱，咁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大家又唔使咁的擔心，因為點解咧？簡單啲嚟講，每一次報稅咧，你都係玩呢個行運大手掌，滑鬼腳咁樣啦。你有冇玩過滑鬼腳？咁咧點解咧？因為每年咧，其實 CRA 咧都係會隨機抽300萬返稅。到咗，啱啱上咗沖咗涼，而家咧就喺一條叫做 Yonge 嘅街，但係其實咧佢英文寫咧佢係寫 Yonge，咁啊唔好理啦，總之讀 Yonge 啦，Yonge 又有 Yonge 都有。咁啊呢條街咧就比較旺，比我想象中比較多嘢食咯。咁啊而家出發就去超級市場睇下咯。咁啊呢度就應該都係比較多外國人咯，即係華人啊、韓國人啊、中國人啊、日本人啊。咁啊見對面有水煮牛肉咯，好香，到而家都未食嘢啊！而家去超級市場買定聽日早餐先。跟住聽起身咧，就睇下有冇 jet lag。如果冇 jet lag咧，咁就落街跑轉步先。咁啊，而家就去超級市場。都係行緊，可能有啲錯，攞唔切嗰啲嘢出嚟影啊，淨係用咗 iPhone 影住先。周圍好多嘢食咯，好多中式嘢咯。啱啱見到有炸雞咯，即係新奧爾良炸雞咯，但係佢係中國人煮咯，即係中國人煮 KFC 咯，即係都 OK 嘅，可能都好出色嘅。呢度叫做 Yonge North Yonge，而家行緊去超級市場，唔知行緊邊間。都好舒服喎，但係咧我 feel 到咧一入黑咧就應該好凍，因為我啱啱上1個鐘啦，啱啱嚟咗1個鐘落地都 OK 嘅，幾舒服嘅。而家其實都舒服嘅，着住短袖，但係一收太陽咧，我 feel 到應該都係會比較凍。咁啊，今日就8點幾收太陽，恍然大悟咯，原來呢度係Korean Town，因為啱啱咧就問起咧
呢度嘅感覺係覺得點咯？我就話有啲似韓國咯咁啊。原來呢度係 Korean Town，原來唔怪得知啦。即係啲味又似啊，啲感覺都好似。咁啊都係啦，而家都係行緊去呢個超級市場，未係揾到唔識路啊！我都係跟住大隊趕巴士啊！呢度有冇巴膠㗎？應該都冇啦，喺香港先咁黐線巴膠㗎。兩餸沙律2.49 100g，好香咯，不過冇乜興，都係睇返啲圓形食物。哇！但係呢隻燒雞好吸引喎，呢隻燒雞13蚊，13蚊即係70蚊到咯，70蚊隻雞都 OK。呢個咩？都係三文治啊 ，wrap 啊。Sì, adesso mentre voi basta. 呢啲正，呢啲正，不過都好貴。行下先。Window shopping， 哇！可以試味嘅咩？即係嗰個人畢咗一啖，跟住擺喺個口，跟住行開。哇！咁衞生嘅，大癲啊！大癲！呢個大癲，咁樣都得。咁樣都唔使買啦，可以話試嘅咩？定係我有啲嘢我唔知啊？可能我怪錯佢喎，唔知啊。但係講衞生又唔衞生喎，因為我見到一粒啫，我見唔到可能好多粒嘅喎。不過唔關我事，我齋睇嘅啫。好多。咁啊，慢慢睇，買定聽日食啲乜嘢啊嗰啲。希望聽日嘅早餐 OK 啦，都係自己買嘅啫。不過希望啲嘢乾淨啦，唔好咁容易肚痛啦。呢度啲廁所冇咁容易有嘅，我知道，又係好大鑊。蛋撻，蠔撻嚟嘅，1半銀錢隻。差唔多啊，好似好靚，好似好濃味喎。呢啲咧唔使問下貴，一睇就知咧，伏嘅。未食已經知。咁啊，睇下咩？睇生果先，都好大啊！呢個超級市場喺 North York Centre 嘅一個超級市場，地鐵站一出就係。薯仔可以之後大飯都大薯仔，飯都白飯都 OK 嘅，要買電飯煲咯。之後就睇生果先，蕉1個2毫1磅，咁我呢度我諗。齋佢試1K 2.2磅，
哇！呢啲生果應該好甜喎，因為咧，我個學生教過我咧，揀西瓜咧，呢粒的又要細啦，跟住呢粒的都要細，即係咁先甜。任何摘喺樹上邊嘅生果都係，即係都係咁揀嘅。果實呢啲，譬如哈密瓜，睇下佢紋多唔多啦，睇下佢嗰個底啦，又係啱啱啦，個頂嗰粒的同埋下邊嗰粒的，咁就知㗎啦。冇死過啊！我揀咁耐都揀生果高手。佢未教我之前咧，我次次都炒嘅。教完我之後咧，冇炒過。講真，可以記住。咁啊，其實啲生果就好多咯，但係個重複性好大咯，即係唔似香港話，可能橙啊得嗰兩種啊。咁你即係呢度啲可能我就咁立眼啦，我都未行過對面睇。咁而家我就咁立眼，我就見到蘋果，喂，可能已經係有可能5、6、7款蘋果都係關於蘋果咁樣咯。咁啊，可以慢慢睇下咯。不過好似好貼，好正呢度，幾錢一包？你有冇寫？冇寫。4磅嘅，啱啱嗰個蘋果，呢啲蘋果應該好甜。一袋咧，一袋就3磅，咁啊8個9蚊咯，即係9.6，咁都 OK 嘅。即係你就咁立眼睇咧，你望到每一粒都好大粒，好 juicy，咁啊好似好好食咁咯。即係唔同香港又話唔俾揀啊，又話要點啊。跟住咧唔俾揀嗰啲咧，跟住佢係水你啊，話俾你聽咧係乾淨嘅，冇爛嘅。跟住咧一翻到去食咧，跟住咧就爛嘅，鋪都係咁樣嘅。你又唔會翻去專登找佢晦氣喎，咁你咪記住佢咯。記住佢係點啊？個人嬲噶啦，一嬲咧你又唔信人噶啦，唔信人咧，跟住自己又要下次咧又要再揾一間你自己得信賴嘅，真係好麻煩。所以咧我買開咧我都係買開一間就係一間嘅，我好少轉嘅，因為轉親咧。佢就見你可能後生啊，水到你爆，真心。好彩我細個咧，跟阿婆落街市落得多，識買餸啊，我都即係起碼買餸又冇出過事起碼。咁啊，啱啱行完生果咧，就我最關心嘅就係冬季魚啊、蝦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同埋我最緊要咧就係牛肉啊！因為咧，我一定要食牛肉㗎。基本上大飯啦，之後都係會大飯㗎啦。你都盡可能3餐4餐都唔會出街食嘅。何況我咁早起身咧，我應該一直要食4餐嘅。咁你唔會餐餐都出街食，餐出街食咧，李嘉誠係得，我啊唔得啦。50蚊，50蚊呢度有1.83 gram K。咁啊，我唔會買佢啦。精製食品咧，我都係唔會考慮嘅，我淨係會買純牛肉咯。即係呢啲咧就係我喜愛嘅純牛肉啦，冇添加純牛肉。咁我如果同人買塊扒，可能輕煎啊或者烚啊，咁就都 perfect 啊。啱啱嗰個咧可以就慢慢切嚟烚帶飯又得，咁啊都可以。